僵屍洗衣機跳出跳入啤實你，洗衣機孤獨咁留喺廚房，唔似電視可以喺廳受到大家嘅重視，亦都唔似雪櫃每日有好多人揾佢。每日喺度滾都冇人理，我要出去滾啊！成部跳翻出嚟，跳翻入去，呢個好奇怪咁樣嘅。輝哥嘅新抱母親節前夕喺將軍澳翠林村屋企洗衫，部惠兒抱大眼仔突然發脾氣，僵屍咁跳出嚟，再轉90度啤實佢。都算奇景啊！跳少少就係會有嘅，但好似相片咁樣跳法咧，就好少嘅。新抱嚇到 O 晒嘴，不過10秒之後，最奇怪嘅係之後洗多2次衫，洗衣機都好乖好靜，冇再發脾氣。可能戳斷咗嗰個水喉咧，咁會水浸，戳斷電線啊！如果啲電器裝置得唔好咧，有機會短路。維修電器嘅輝哥覺得係新抱放得太多牛仔褲同埋毛巾，而且校錯掣先出事噶。法國件部機都10年啦，咁危險，決定換咗佢。係啊，我以為係你哋特登整出嚟㗎。唔係啊，係讀者寄俾我哋嘅，佢自己寫出3塊呢咁嘅情況。咁佢哋係讀自己 media 特登整嗰種。連惠兒抱都話係個別事件，呢啲現象好少發生㗎。返到屋企突然間見到部洗衣機唔同嘅位，咁啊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咪危險咯。你睇到有個錘打個蓋，佢好似揾住個人，我要出嚟㗎嘛，嘭咁撞門咁樣。唯一解釋就係啲毛巾濕咗啲水，佢揈嗰下個力量好大，咁佢一路歪咗上去咯。而且廚房作洗衣機先跳唔走咋。